演唱會咁樣。係演唱會嚟㗎嘛，我哋呢度有6500粒姜糖啊！哇！頭先嗰個冇幾濃。係嘛？我喺後邊我睇。姜入面今日呢個打扮相當之靚齊喎。俾啲時間你同咁多位姜糖打下招呼先啦。都咁熟啦。都真係幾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姜濤啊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我嘅生日會，多謝你。好正，佢就歡迎大家嚟參與佢嘅生日會，因為咧今年我哋認識咗咧都7年啦，所以咧即係話我哋大家都好熟啦。一嚟到咧姜入面，你係咪有個禮物咧想送多個見面禮俾大家先？係，冇錯。我喺後邊簽咗啲名，跟住。哇！呢個就係生日嘅小壽桃啦。咁要點拍啊？你覺得我哋拿住呢個壽桃可以點拍咧？就梗係咧要拋落去台下邊咧送俾姜糖。嗱，我想講最勁嘅係咩？你有親筆簽名。係冇錯。點啊？逐個拋落嚟。嗱，我哋跟住落嚟咧，邀請埋 dancer 嘅朋友嚟到一齊幫手。咁咧，大家咧就準備咗一籃子嘅簽名壽桃。呢個還是得你哋。嗱，我哋有簽名咧，有啲就冇簽名啦，但係姜入面都辛苦啊嘛，所以咧邊個得到簽名嘅咧就超級幸運啦。好，我哋準備好嘅話咧，就歡迎你可以去我哋嘅